影到醫生咧就同兩個菲傭，譬如肥胖嗰位女士咧，就攞住個黑皮帶咧就鞭打嘅醫生喎。但係一路鞭打嘅時候咧，佢就喺度打喊路啊、瞌眼瞓啊咁樣。東區裁判法院判咗有罪啦嘛，咁佢仲唔告你，仲唔贏？民事索償佢咯，攞錢啦。今次就唔係16萬啦，今次你已經定咗罪啦嘛，告100萬啦。翁靜晶，危險人物2.0。又到危險人物2.0嘅時間啦！我身邊又有我師傅翁靜晶律師同埋本人楊雲峰律師。嗱，今日要講嗰個案件咧，我覺得就比較複雜嘅，因為咧睇好多嘢啦，又係，而且就啲嘢好煩下嘅咁樣。咁點解要咁樣講咧？其實呢個案我覺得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有幾點嘅。第一咧就係話，如果你係單身男士嘅，你去請一個外勞喺你屋企做嘢，咁當然係有行得走得嗰啲單身人士啦。咁要注意嘅咧係啲乜嘢咧？咁嚇，如果萬一真係不幸咁樣俾人話你非禮啊、強姦啊，咁啊點樣咧？咁因為其實咧香港都好多名人啊，都係財喺呢啲嘅外傭手上啊。我記得嗰陣時有一個連馬斯啦，係啊，有簡炳墀係嘛？簡炳墀好似係喎都，係啊，咁佢就快啲啦，佢係都係裁喺一個菲傭大媽嘅手上啦，咁就都係裁定係非禮，我記得。咁佢都唔係唯獨一個啦，咁咪有一個我哋行家啦、大律師啦嚇，咁都有即係信啦。咁佢咧亦都係單身嘅，咁佢就請咗一個外勞姐姐啦。咁唔知點解呢？有一日咧，外勞姐姐就同佢講，就話咧我會去舉報你非禮我喎，除非你咧就俾10萬蚊我就唔做啦，我翻去啦，翻鄉下啦。咁直情係真係咁樣同佢講咯。佢話即係咁呢個大律師咧，咁即係都有信啦。其實佢係一個同性戀者嚟嘅。佢唔對女人係冇興趣嘅。咁但係佢嬲嘅地方就係佢唔可以上庭講呢樣嘢嚟為自己申辯啦，所以最後都係俾咗錢嘅。咁啊，即係有啲咁樣嘅嘢啦嚇。咁即係你話我哋自己法律界都會遇到啲咁嘅嘢，都唔知點算好。係啊，係嘛？我哋都好似打過有啲官司啦，記唔記得？有啲係啱先至話炒呢個菲傭，過幾日呢個菲傭就走出嚟話僱主打佢啦，打甩咗㗎，我哋係。我記得係啊，嗰單好離奇下㗎啦，即係有好多單嘅，有啲咧就直情係話僱主攞刀斬佢啊、燙斗燙佢啊，咁都係會發生嘅嘢嚟嘅。咁你中間你要去打官司啊，要去證明自己嘅清白咧，好痛苦下嘅。咁啊，所以即係有陣時都係睇你好唔好彩啦。咁嗱，呢一單案件咧幾複雜下嘅，咁咧就最後你信邊個咁啊？你自己判斷啦。咁呢單案件第一次即係引起公眾關注嘅時候咧，應該係2021年嘅。咁2021年嘅時候咧，就有一個當年已經係83歲嘅一個醫生，呢個醫生咧係德高望重嘅。佢係1969年咧就嚟香港執業㗎啦。咁啊佢咧就去有個 Anderson and Partner 嗰陣時嗰間醫務所好大間嘅。咁佢咧係一個全科醫生，咁亦都有呢個婦科嘅資格嘅咁樣。咁喺香港咧就揾咗好多錢，就喺壽臣山道嗰度咧就有一棟大屋3層高嘅。咁佢自己住嘅地方咧就喺第3樓嘅頂層。係啊，可以形容下嗰間屋嘅，好正嗰間屋。好正嘅。喺壽臣山壽山村道啊。咁咧就佢有3層㗎，地下嗰層咧其實就係廚房同工人房喎，已經地下佔晒咯。然之後上一層咧1樓咧就係書房同辦公室。即係佢有 keep 住個 office 喺度，所以佢80幾啊。2樓成個2樓都係佢嘅主人房。咁佢喺香港嗰個登記咧，即係呢個醫生名冊上嘅登記咧，咁啊到2021年咧，佢一路都係保住嘅。咁但係咧，佢係冇申請嗰個叫執業執照，即係好似我哋做律師咁樣，我哋可以係喺個律師會嘅名單上邊，但係我哋唔執業嘅。咁但係我哋仍然係保持個資格，但係我哋唔營業咁嘅意思。咁佢就係呢一種嘅。咁好啦，咁發生咗咩事咧？咁佢咧就喺2021年嘅時候咧，就喺東區裁判法院就被裁定咧2項非禮罪名成立。咁係非禮咧，佢當時咧年近40歲嘅菲律賓工人嘅。咁個菲律賓工人咧，當然亦都係去法庭度申請咗一個隱名令啦。咁就當時咧就叫做 CB。咁點解會隱名令咧？咁多數係被勒索嘅人啦，啲受害人啦，同埋係風化案入邊嘅受害人咧，佢哋係唔想個名公開嘅。咁所以咧就申請咗個隱名令啦。咁咧就法庭下令邊個人都唔可以講佢嘅身份、佢個名咁樣。
咁我哋就叫佢 CB 啦，呢個人啊，咁啊好啦，咁佢嗰兩條罪名係告佢邊兩條啊？咁咧呢個醫生就叫做 Doctor Brian Drew 啦，我哋叫佢做 Doctor 算啦嚇。咁咧就件事咧，第一件嘅控罪咧就係2018年9月11號啦。咁咧就呢個 Doctor 咧就為呢一個 CB 女傭咧檢查身體嘅期間咧就非禮佢嘅。哦。第二條控罪啦，就係咧呢個 Doctor 咧就成日要求呢個 CB 女傭咧就幫佢裸體按摩。咁喺裸體按摩期間咧，就要求呢個 CB 咧就幫佢手淫嘅。咁但係個裸體咧唔係嗰個菲傭裸體啊，就係佢自己裸體啊，嗰個醫生本人裸體，然後咧就要個工人咧，即係叫做CB 啦，咁啊要佢幫佢咧就手淫咁樣。咁佢哋點樣認識嘅咧？咁我首先講下呢個女仔啦，呢個 CB 啦。咁佢2014年嚟香港打工嘅，咁咧經歷幾個僱主嘅。第一個僱主咧做咗3個月咧，咁就僱主就唔中意佢，咁佢亦都俾個僱主解僱咗嘅。咁跟住到後來咧，佢嚟咗就做咗2張合同，都係完約嘅。咁喺案發之前，即係佢識得呢個醫生之前咧，佢嗰個僱主因為有經濟問題，所以咧就同佢和平解約嘅。咁跟住咧佢就揾工啦。咁佢就喺9月頭嘅時候咧，Facebook 咧就見到咧有人請廣告揾工人啦。咁啊照顧老人家嘅。咁於是咧佢就應徵啦。咁就去咗頭先講嗰間壽臣村道嘅大屋。咁當時咧係阿 Doctor 咧親自見工嘅，係咪？係，冇錯。當時咧親自 interview 佢，仲要求咗佢簽咗一份工作範圍清單嘅。就講到明俾佢聽啦，嗱，你會有啲咩工作範圍，包括幫佢按摩都有寫嘅，其實嗰陣時係，即係佢嗰個工作範圍咧，都係一般係工人嘅嘢啦。咁啊就入邊咧特別一個條款咧，就係要幫呢個老人家沖涼，同埋幫呢個老人家按摩嘅。咁好啦，咁佢而當時係見工嘅時候咧，間屋入邊咧已經有一個女傭喺度啦，佢個名叫 Janice。Janice 咧已經喺呢一度打工咗13年㗎啦，幫呢個 Doctor。咁佢咧就翻菲律賓啦，佢退休啦，咁所以咧就要幫佢揾咗個人嚟接替，咁先可以俾佢走嘅咁樣。咁嗱，呢一個工作清單咧其實關鍵嘅，因為講咗俾你聽，你係要嚟幫老人家沖涼，同埋要幫老人家按摩嘅嚇。咁好啦，咁啊 Janice 咧喺呢段時間入邊咧，亦都係帶佢做嘢啦，即係話俾佢聽間屋要做啲咩啦。咁好快咧。咁啊 Doctor 咧就叫阿 Janice 通知佢咧，就話請佢啦。咁啊叫佢翻嚟咧就驗身咯喎。係啊，咁啊9月11號驗身啦，發生咩事咧？呢個 Doctor 咧就要求呢個工人咧就去咗佢辦公室啦。記得佢1樓有辦公室噶嘛。咁咧就俾咗一份叫做健康申報表嘅嘢佢睇，然之後逐條問題去問佢嘅。咁啊摘低啲嘢啦，然之後咧就叫個工人咧簽翻呢個健康申報表簽名，佢自己又做證人身份又簽咗，有份咁嘅文件喺法庭嗰度。好啦，跟住咧呢個 Doctor 咧喺辦公室之後咧就奇怪啦，叫呢個工人咧就去佢個主人房啊，就咧嗱咁田呢個就聲稱咧就係做一個身體檢查。咁嗰個女工人咧嗰陣時咧覺得好奇怪，點解去你嗰個睡房嗰度啊？佢話咁醫生就咁講啦，話喂唔使驚，你相信我係醫生嚟嘅咁樣。好啦，醫生叫佢做乜咧？就叫佢咧唔該你除晒啲衫咧，瞓喺張床度啦。咁樣張床其實係 Doctor 張床嚟嘅喎。咁起初咧呢個工人就冇聽到佢講嘅，咁咧就着翻晒衫咧就瞓喺張床度嘅啫。咁啊醫生咧就叫佢唔該你將個上衫咧就除咗佢啦。咁啊個女傭都係唔好意思啦，相信係咪？因為佢着晒衫上去，咁啊就牽到去個心口度嘅一個衫。咁咧都仲未除之際咧，醫生已經衝上去啦。佢咁講啊，工人。就即刻將件衫咧就牽到佢個膊頭嗰度啦，咁咧就叫佢咧除埋嗰個胸圍啊，咁咧喺佢猶豫之際咧，叫嘅之際已經又幫佢除埋個胸圍啦。即係佢打側咗個身，佢話你除咗胸圍先啦，咁佢打側個身，佢就話醫生幫佢除嘅。咁但係呢一度咧，其實都有幾個唔同嘅版本㗎啦。我可以講俾你聽，到最嬲尾咧，呢個工人咧。就係打輸個官司嘅，即係佢第一次裁定佢有罪，後來打甩嘅。點解咧？因為就係喺呢個驗身過程入邊，其實好多個版本嘅。頭先你所講咧，咁個工人就話俾佢叫佢瞓喺張床度啦。但係個工人嘅版本有幾個啊？第一就話你坐喺床邊，醫生叫佢坐喺床邊。然後咧跟住先再叫佢瞓低嘅。第二個版本就直接叫佢瞓低嘅。係有好多唔同版本。咁因為嗰個當事人嘅版本好多錯漏啊，咁所以一陣間就會出現問題㗎啦。咁啊除咗個胸圍啦，除咗之後點咧？跟住就叫佢四肢躺平瞓喺度啦，咁咧就閉佢又，因為佢唔好意思，佢眯埋眼啊。工人話，
咁咧就佢感覺到呢個 doctor 咧就用手指打圈嘅形式咧去非禮佢嘅胸部咯。咁咧亦都摩擦咗成5至8分鐘嘅話，個工人即係摩擦個乳頭。係啦，就5至8分鐘啊，好耐喎，5至8分鐘。嗯。咁跟住咧，醫生呢個 doctor 咧叫佢除呢個褲啦。咁咧佢就好唔好意思咁除到落去個腰部左右啫。個 doctor 咧就即刻就將嗰個短褲同埋佢嘅內褲啦一齊就除咗落去個底度啦，落去腳下邊嘅啦已經啊。咁咧佢嘗試拉翻件衫，佢聲稱嘗試拉翻件衫，但係咧個 doctor 唔俾，又再拉翻落去咁樣，即係個工人好明顯就唔想，好怕醜咁樣，但係 doctor 好似完全唔理佢，就拉翻條褲落去再低啲啦嚇。咁呢個情況咧，佢咧就個醫生咧就行到去床尾咯，行到床尾啦，因為嗰陣時佢已經上衫就上咗去啦，條褲就退咗落去啦。咁啊行到去床尾啦，據個工人所形容咧，呢個醫生咧就將佢嘅腳踭推去佢個心口，就變咗咧佢兩個大髀咪曲埋咗咯。即係曲，即係晾隻腳咁樣晾起咗啦。青蛙咁曲埋咗啦，係啦，好似青蛙曲埋咗。咁佢嗰陣時佢感覺到咧，呢個醫生咧就用手指咧就去叫做搞佢個私處啦嚇。就話咧伸咗2隻手指入去，咁跟住佢覺得痛，跟住個醫生又再用咗啲潤滑劑，就伸咗3隻手指入去，就話佢咁樣去即係插佢個私處咁樣講。咁但係當然呢啲咧到拉尾嘅時候咧就有唔同嘅版本嘅。咁跟住就話用完手指之後咧，佢就用咗一個儀器，一個冰冷嘅儀器。咁咧就入咗去個陰道嗰度，咁跟住咧就倒翻出嚟嘅時候咧就完事啦。咁樣佢就匆匆着翻晒啲衫，就奔跑咗去廚房嗰度。咁根據佢嘅講法咧，佢亦都有向阿 Janice 投訴嘅。當時咧，另外嗰個工人佢就去咗出邊買嘢嘅，唔喺個屋企度嘅。咁咧佢就話即時有向阿 Janice 投訴，但係 Janice 話咧其實呢個好常見嘅，只不過係一個檢查。佢自己入職嘅時候都有做到呢個檢查嘅，即係冇咩大嘅問題嘅咁樣。咁好啦，咁但係當然醫生嘅版本有啲唔同嘅，咁但係呢個就係個第一個非禮啦，即係第一條非禮罪啦。第二條非禮罪咧就係話咧呢個女仔啦，就喺佢不願意嘅情況之下，咁咧就呢個全身裸體嘅男僱主即係個 doctor 啦，就要佢幫佢按摩，而家按摩嘅時候咧就強迫個女仔咧就幫佢手淫就有2條咁嘅控罪。咁呢2條控罪咧，當其時咧喺裁判法院嗰度咧係裁定咧個裁判官係信過菲傭嘅，即係你頭先所講嘅嘢。係啊，全部你講嘅佢都接受晒啦。咁亦都相信嗰個菲傭咧係因為咧自己係驚冇咗份工啦，有個家庭要照顧啦，所以係唔敢出聲嘅。咁後來到佢離職咗之後啦，咁佢就將呢件事報警啦。咁呢個Dr. Brian 咧就係被判監咧就係30個月嘅。係啊，2條罪啊，每條本來係18個月嘅，咁但係就因為佢年紀好大，就每條減3個月，就即係15就30啦。係。咁而唔準保釋添嘅喎。係啊，唔準保釋㗎。咁嗰時咧，被即係阿 Doctor 嘅律師咧就話，因為佢年紀大啦，咁希望咧申請佢保釋係唔知裏邊懲教署有冇呢一啲設施咧照顧到佢啊嘛。佢保釋上訴，佢就話佢要推翻呢個判罪，覺得唔公平，咁你要去上訴啦。咁就連上訴即係咁，你好明顯睇到個裁判官咧，其實係唔相信佢㗎，相信晒個引用個菲傭嘅咁樣。咁好啦，咁但係其實講咗呢個案件俾你聽之後咧，其實中間唔係咁簡單咯嚇。醫生個版本唔係咁樣嘅，醫生個版本咧就係咧佢其實係幫佢有做個檢查，冇錯係有呢個檢查嘅。咁但係咧佢幫佢查驗胸部嘅時候咧，佢係想教個工人咧係點樣去做自己個叫做乳癌檢查，係教佢做乳癌檢查。咁而咧亦都後來係各方嘅證據咧係確定咗咧，醫生係有戴手套嘅。咁而佢探入去嗰個嘅儀器咧，係一個婦科嘅儀器，係幫佢睇下佢嗰個子宮頸有冇問題嘅。咁嗱，呢個就係醫生嘅嗰個版本嚟嘅。同埋醫生佢話如果佢唔係同意，佢都唔會簽咗呢一個健康申報表啦，咁樣。同埋醫生亦都有話咧，其實應該佢都有同佢講，因為其實醫生做錯一樣嘢咧，就係佢應該係等到有另外一個人喺度，護士啊，或者係佢女嘅職員喺度，佢先去做噶嘛。咁但係醫生嘅講法就係話，其實 Janice 就嚟翻嚟㗎啦，就叫佢不如你聽日先做檢查啦，等阿 Janice 喺度先啦。咁但係嗰個女仔咧就話唔得，佢仲有其他嘢做，要見其他工，咁所以咧佢就唔想即係再翻嚟啦，就嗰日就做咗佢啦咁樣。咁好啦，咁但係成單 case 咧有啲關鍵點嘅。嗱，呢單案件咧最後咧係全部推翻晒嘅。係。點解會咁樣咧？其實咧呢個嘅醫生啊，佢係83歲啦嗰陣時，但係佢讀好多書啦，但係佢冇請律師嘅。
開頭冇請啫，係啦，喺原審嘅時候，佢開頭一大橛時間都冇請律師嘅。係啦，佢去到嗰個即係佢一路開始審啦，到個女仔即係嗰個受害人啦，即係個工人啦，佢俾完晒口供嘅時候咧，佢都係冇請到律師嘅。咁佢個講法咧就係第一咧，原來佢有初期嘅柏金遜就係老人痴呆症係嘛？叫做腦退化症啊，呢個要腦退化症。咁咧就佢認知有問題嘅。咁而咧佢覺得咧，其實成單嘢打嘅 point 咧就係佢自己嘅身體問題嘅，因為嗰個老人家咧，即係個醫生咧，點解要揾人幫佢沖涼咧，同埋要揾人幫佢按摩咧？就因為佢個身體上面生咗皮膚病，尤其是佢背脊係揾人幫佢推油嘅。咁同埋咧，佢係要揾人幫手去沖涼嘅，同埋佢個下身咧，即係佢嗰個鼠溝啊，即係佢嗰個大髀罅嗰啲位咧，嗰個即係嗰個睾丸係嘛，要拎起咗嚟搽下邊啲藥嘅。係因為濕疹啊，佢話有濕疹嘅，咁所以就要揾人幫佢搽，呢個係佢嘅講法。咁好啦，咁啊，佢咧亦都咧就佢又覺得佢只要講通咗佢自己呢一個嘅醫學嘅醫叫咩啊？身體狀況。身體狀況，佢覺得英文叫 medical issue 嚟嘅啫，係完全係一個醫學嘅問題嚟嘅啫。佢覺得完全唔關官司事，唔關呢啲刑事法嘅事，所以唔需要請律師嘅。覺得係啦，咁佢自己就寫咗好多嘢，即係寫咗咁大一沓嘢啦。咁咧就拎去咗俾個裁判官，就話咧嗱，你同我咧呢個係我嘅理由嚟嘅。總之係照住呢個咧，我就已經係甩㗎啦。咁個裁判官睇完呢沓嘢之後，哇！你呢沓咁嘅嘢我都唔需要讀啦。誒得啦，你如果係真係，佢叫咗佢幾次，佢話唔使請律師。咁結果咧，當然喺盤問嘅過程入邊咧，好多應該問嘅嘢唔識得去問。咁法官其實都幫佢嘅，但係都係冇辦法可以達到佢其實寫得好好嘅嗰份嘢。即係如果照住嗰份嘢打係有得打嘅。上訴庭係咁講啊，話佢份嘢係有 point 嘅都啊。係啊，但係佢冇辦法咧，因為佢冇經過呢個法律嘅即係做律師嘅訓練啊嘛，佢唔識得點去問啊嘛。咁好啦，咁而且中間咧仲出現咗個人物嘅。其實咧佢到呢個女仔俾完口供之後咧，嗰陣時佢已經知道咧唔掂啦，佢要揾律師啦。嗰陣時佢先至揾咗個律師，佢揾咗何敦律師樓係嘛？個 Mitchley 啊 Mitchley 啊，麥志理啊律師係咪 Jonathan Mitchley 啊？好似個名係 Jonathan。呢個 Mitchley 咧其實好叻嘅，佢咧係一個事務律師嚟嘅。咁但係咧，佢好多時咧自己再打 case 嘅。咁其實我都好欣賞佢嘅。嗰陣時定位子嘅案件咧，我都有請教過佢啊。嗰陣時諗住請佢，因為我唔識得做任何嗰啲新界土地嘅紛爭嘅，即係我唔做嗰啲土地紛爭嘅。咁佢係專家嚟嘅，咩逆權侵佔啊嗰啲咁樣咧，我就寫咗個 email 去叫佢幫忙嘅。佢好叻嘅呢個律師。咁佢咧就喺嗰陣時就介入啦，就想同法庭講咧，就話我而家佢之前冇律師代表啊，佢有呢個認知障礙症啊。咁所以咧又年紀好大啊，咁我可唔可以再 call 翻嗰個工人上嚟，再問翻啲問題？嗱呢個 point 裁判官唔肯俾佢 call，佢話唔公道嘅咁樣對嗰個受害人，唔俾佢再 call，係嘛？同埋呢一個當事人咧已經有足夠嘅時間咧去盤問佢啦，你冇理由咧呢家請完律師有多個機會再盤問佢噶嘛？咁當時原審法裁判官係咁講。咁所以咧去到上訴庭嘅時候咧，咁其實真係對佢不利咯。佢根本如果即係其實佢好多嘢佢冇，而家個 case 未審完嘅，佢只不過 call 翻個女仔嚟再問一次。咁當然個女仔會壓力大啦。咁但係你咁嘅情況都冇計啊，你都希望一次過搞掂單嘢噶嘛。咁裁判官就唔肯啦。咁唔肯之後咧，咁因為呢一啲咁樣嘅因素對佢唔公平，咁法庭咧亦都係將成單案件嘅所有嘢咧喺上訴嘅時候咧重新睇啦。咁睇完咗之後咧，係推翻嘅。咁嗱，而家跟住落嚟，你見到就好簡單係咪？你見到好似醫生好似俾人冤枉喎，醫生老人家需要揾人幫佢沖涼喎，抹身喎。但係如果你睇晒上訴庭嘅嘢之後咧，你就發現原來單嘢咧真係超級唔簡單。嗱，以下落嚟嘅內容咧，其實都會幾核突嘅，即係咁講。咁好啦，先俾個心理準備俾你。呢個醫生都唔係正常人嚟嘅，佢咧有好多錄影帶嘅，啲錄影帶咧都係佢同阿 Janice 咧，即係之前嗰個菲傭啦，同埋再之前嘅菲傭啦，有啲咧就好大份嘅河馬咁嘅身形嘅，叫做 Chris 啊嗰個，係叫 Chris，咁咧就三個人咧就做一啲性行為，咁咧亦都中間咧牽涉咧一啲嘅性虐嘅皮鞭打，咁就係咧佢就叫啲工人咧係用皮鞭去鞭打佢嘅陽具，同埋鞭打佢嘅屁股，咁同埋咧就用個手去搣佢個乳頭，咁中間咧就無所不用其極嘅呢啲嘅片段嚇，咁呢個就係嗰個內容嚟嘅，咁一陣會講多少少俾你聽。咁但係咧法官點解會俾佢咁樣都贏得嘅咧？咁個原因就係話，第一嗰啲片段咧案發之前好多年之前拍㗎啦，
咁而咧一陣間你會睇到咧，嗰個受害人咧講咧，每一日都要幫呢一個80歲嘅老翁咧係手淫嘅，每日嘅喎。咁法官咧就話咧，80歲嘅老翁係唔可能每日一次嘅咁。咁當然我諗佢最近睇咗啲15000次嘅新聞，唔知會唔會有唔同啦嚇。咁但係法官就話一個80歲嘅老人係唔可能每日一次嘅咁樣。咁咧而咧佢之前拍嘅嗰啲嘅性愛錄像，咁咧就已經係佢後生啲嘅時候啦。咁而家未必有咁樣嘅能力嘅咁樣。咁話咧，就算即係佢係有以前嘅前科嗰啲，都係叫做大家同意嘅，唔代表佢以前做咗呢啲嘢就係佢有非禮啦咁樣。咁好啦，咁我就俾你講下呢個內容啦。嗱，開頭咧嗰個半月度咧，阿 Janice 都喺度嘅。咁咧按摩呢一個重任咧，當然就係 Janice 負責啦。但係佢走咗啦嘛，個半月之後退休啦嘛 Janice 係啊。啦，咁咧呢一個咁重要嘅責任咧，交咗俾 CB 呢個苦主身上啦。咁咧，但係咧開始好奇怪咯，因為咧呢個按摩嘅層次咧越嚟越升級啦。首先咧，第一個層次咧就係咧喺呢個按摩嘅時候咧，個醫生就要求呢個菲傭咧就去搣佢嘅乳頭嘅。呢個第一層次。好啦，然之後慢慢咧又再叫佢啦，就做乜咧？就話咧，阿醫生咧就手淫喎喺佢面前，手淫都不得已啦。按摩嘅時候，咁咧仲叫佢咧係望住佢隻眼咧去手淫嘅。咁呢個又升級咗核突嘅程度啦。好啦，又做第三個核突程度啦，就不得已啦，佢自己手淫都不得已啦，就要捉住咧呢個菲傭嘅手咧，就逼佢咧為佢手淫嘅。而整個過程入邊咧，共通點就係呢個醫生咧一路都係裸體嘅。咁其實就 Janice 喺度嘅時候 ，CB 都問點解佢成日都要裸體暴露佢個陽具咁俾人去按摩咧？咁佢就話因為佢沖完涼先去按摩嘅。咁所以佢好熱，咁所以就咁樣。咁呢個一點。咁跟住仲有咩怪嘢啊？然之後仲有怪嘅就係叫做我叫鞭打事件啦。咁做乜咧？就係根據個工人講啦，逢禮拜4咧。醫生咧就會叫呢個工人咧去鞭打佢嘅。咁做乜咧？醫生咧就會咧企喺個主人房度咧除晒衫喎。咁就會吩咐呢個工人咧用唔同嘅工具，唔係一種啊，唔同嘅工具鞭打佢，又會講清楚邊種工具要打佢幾多下，講得好清晰嘅話。咁咧亦都叫佢用工具咧係夾佢嘅乳頭啊，鞭打佢嘅臀部啊，同埋咧鞭打佢嘅陽具咁啦。咁咧即係又好似又恐怖咗咯呢個。咁跟住落嚟有一個升級啦，即係總之呢啲咁嘅投訴咧嚇，就係喺佢個民事訴訟嗰度都有嘅。一陣講佢民事訴訟，咁仲有一個升級咧，就話逼佢睇鹹片。嗰啲鹹片咧就係佢呢個醫生以前咧同其他嗰啲外傭咧發生性行為嘅片嚟嘅，就話逼佢睇鹹片咁樣。咁佢呢一個嘅投訴咧，咁其實就係佢係2018年嘅9月開始返工啦。咁11月嘅時候開始就有呢啲咁嘅乳頭啊鞭打嘅事件開始發生啦。咁一路咧就去到第2年嘅4月嘅時候，咁個醫生咧就去咗旅行。佢每一年佢都去半年嘅，去6個月旅行嘅。6個月嘅，咁去咗嘅時候咧，咁5月嘅時候咧，即係佢去咗旅行1個月咧，呢個外傭咧就向一啲外傭組織就求助，就話俾佢聽咧，佢喺嗰度咧就受到呢啲咁樣嘅待遇啦，但係就唔係講得好全面嘅，咁就去咗平機會就話受到性騷擾，即係成日逼佢睇鹹片啊，又成日唔着衫喺佢面前出現啊啲咁嘅嘢，咁當時咧係殺償169000蚊嘅，就係呢個數嘅。咁後來當然呢個醫生被裁定咗罪名成立之後咧，嗰個嘅 claim 咧就去到100萬啦，佢就去咗法院嗰度申請啦。咁而咧當時平機會嗰度咧就大家和解唔到啊，醫生點都唔肯俾16萬。咁係平機會和解失敗咗之後咧，8月嘅時候咧失敗咗之後咧，佢先去報警嘅。佢係應該係2018年嘅12月，佢攞唔到呢筆錢之後先去報警嘅。咁呢啲其實都係關鍵嘅。咁好啦，咁呢個19年12月， 19年12月，哇！咁其實都好耐喎嚇，即係一路調解之後不成功，咁樣就去報案啦。咁佢個講法咧就話佢本來諗住調解成功，咁佢就算啦呢單嘢，咁亦都唔想咁快咧就提醒到個醫生，等佢毀滅晒啲證據。其實醫生咧對呢種種嘅指控，佢都有佢嘅講法嘅。首先我哋不如頭先都講過一次啦，就係有啲講個身體檢查嗰件事先啦。咁佢講咗嘅話，其實呢啲都係一個普通嘅檢查，佢係簽咗呢個協議書，我哋講咗啦。好啦，跟住關於呢一個裸體按摩嘅事件咧，醫生咧佢係否認咧係有100次咁多喎。佢話佢到底發生咩事咧？佢咧膊頭咧有關節炎，同埋頭先都講咗少少啦，就係佢背脊啊、腿部啊、大腿中間啊、髀罅係有呢個濕疹啊，仲要惡化得好緊要。咁所以要求咧
呢個工人咧每一日咧都為佢按摩同埋搽藥膏啊等等，佢亦都一定要赤裸，如果唔係點搽咧係咪？咁而呈堂證供嗰度咧，其實咧佢都偷拍咗段片嘅個工人，咁咧就但係咧就嗰個片其實法庭後來咧放到好大聲聽咧，係對嗰個僱主啊，即係對個醫生係有利嘅，因為醫生咧就話 check 叫佢 check 佢檢查，即係佢當時係叫佢拎住個陽具嘅，咁咧就拎起佢嗰個睾丸嘅，咁又係一個動作，但係呢個動作只不過係因為咧叫佢 check 下邊係咪爛咗啊，即係呢個譬如嗰個利益係歸於嗰個嗰個僱主嘅，咁就唔係咩鹹濕嘅嗰度嚇。因為控方嗰陣時講話嗰句嘢其實係叫佢幫佢搞佢個陽具啊嘛，咁其實唔係咯，聽唔到因為法官話。聽唔到啦嚇。好啦，咁啊關於鞭打嘅事件咧，醫生講嘅話係嗰個工人主動建議鞭打佢嘅喎，調翻轉講喎。OK， 咁呢個鞭打事件咧，其實根據醫生講咧，就係一早已經有噶啦，因為其實佢都冇得抵賴啦，因為睇翻佢同 Janice 嗰啲片咧，即係佢以前嘅工人咧，都係有鞭打嘅，成日都有啲工人鞭打佢噶啦。咁佢就話咧，即係佢就話咧，佢以前同阿 Janice 佢哋話嗰啲鞭打咧，嗰啲係有性愛嘅因素嘅。咁但係咧。今次咧就係呢一個 CB 就要求玩鞭打啦，咁佢話呢個鞭打係同性冇關嘅，只不過咧就係話佢減肥，如果佢咧食得太多嘢，佢增磅咗之後，咁咧佢就要受到懲罰啦。咁個工人咧就會用個皮鞭打佢，咁咧就教訓佢咧就唔可以增磅嘅。咁呢個我覺得幾難以置信喎。係啦，我都覺得大家都覺得騎呢㗎咯，我相信。騎呢咯嚇。咁啊，至於嗰個逼佢睇呢個視頻嘅事件咧，醫生有好簡單嘅，佢完全否認嘅。佢話咧，反而實情咧就係咧，呢個工人咧有陣時放咗長假翻去菲律賓翻嚟之後咧，佢會送上好多呢個叫做成人嘅視頻俾佢睇添咁樣。呢個成人視頻都好嚴重啊，係一啲小朋友嗰啲兒童色情嘅製品嚟嘅。咁當時呢個兒童色情製品咧，啲咁嘅 video 咧，亦都咧係俾警方咧係揾到出嚟嘅。咁但係因為呢個醫生咧就話呢啲兒童色情製品咧就係嗰個工人咧就喺菲律賓度買翻嚟送俾佢嘅手信嚟嘅。咁所以咧就冇辦法證明到究竟屬於邊個嘅，咁就所以就冇告到呢條嘅。咁但係咧就呢個推嗰個啦，咁啊佢就話佢係個工人買嚟逼佢睇嘅，佢話佢太肉酸啦，啲兒童色情嘢佢就唔睇啦咁樣，咁啊各執一詞嘅。咁其實咧個女工人咧都係處心積慮嘅，因為佢喺個醫生離開放假嘅時候咧，佢走去醫生個房個辦公室㗎嘛，又攞咗個電腦咧，咁可能個醫生對呢啲 computer security 冇乜知識啦，咁俾人哋 download 咗晒啲video 出嚟嘅，咁啊啲 video 咧就幾露骨嘅嚇，咁我都冇辦法都要講下，就係咧影到乜咧？影到醫生咧就同兩個菲傭，就係 Janice 同埋 Chris 佢之前嗰個啊，因為 Chris 咧判詞咧形容為咧河馬咁大身形嘅人嚟嘅，咁啊進行咧呢一啲關於性嘅活動啦嚇，咁咧就譬如咧就係譬如肥胖嗰位女士咧就攞住個黑皮帶咧。就鞭打嘅醫生喎，但係一路鞭打嘅時候咧，佢就喺度打喊路啊、瞌眼瞓啊咁樣，咁啊，然之後咧又一齊三個一齊嘅，就有 Janice 有 Chris 同埋有個醫生，咁啊一個就為佢可能就做手淫啊，另一個就鞭打啊，有時係調轉下啲位啊咁啦，咁一路拍晒啲出嚟。咁而醫生咧都承認咧，其實佢同呢個Janice 咧有一個性行為嘅，即係一個即係真係發生咗一個完整嘅性交行為嘅。咁佢就話同 Chris 咧就冇嘅，咁啊淨係搞呢啲咁樣嘅嘢嘅啫。咁學你話齋啦，咁睇判詞都寫得好清楚啊。咁你睇到嗰個河馬型嗰個啦，一路喺度打喊路啦，其實都即係叫做應付佢，應該係收咗佢錢就做呢份工咁嘅意思啦。咁就但係呢個CB 其實係處心積慮咯，佢真係 download 晒佢啲片。咁點解會打甩嘅咧？就係話 CB 其中一個指控咧。因為佢係有兩單案嘅後邊，一單咧就係佢告佢攞100萬啊嘛，告個僱主話佢精神傷害佢，因為佢東區裁判法院判咗有罪啦嘛，今次仲唔告你，仲唔贏？民事索償佢咯，攞錢啦。今次就唔係16萬啦，今次你已經定咗罪啦嘛，告100萬啦。咁嗰度咧就話咧，佢逼佢睇鹹片。咁但係上到法庭嘅時候咧，咁多段片睇晒之後咧，佢都冇辦法講到係邊段嘅喎。咁所以咧，其實就唔多可信嘅。咁佢手上面攞出嚟嗰啲片逐段，所以喺法庭度播晒出嚟，播到咁詳細，咁就因為要佢認下邊段。咁佢個講法咧就認到係邊段嘅。咁但係咧，你睇到咧，其實呢個 CB 咧，佢係想俾法庭嗰個印象咧，嗱，佢喺東區成功咗。佢就話咧自己好驚冇咗份工啊，又驚咧就個老闆係咁有錢、咁威望嘅人啊，驚唔夠佢鬥啊，到時又俾人遣返啊咁樣啊嘛。咁但係咧，去到呢個
上訴庭嘅時候啊，同埋去到呢個叫做咩啊？去到呢個民事殺上嘅時候，佢完全唔係咁一個人嚟㗎。民事殺上嗰時，呢個 CB 先厲害啊！你講嚟聽下。佢庭上咧，據呢個判詞所講嘅表現係好勇猛嘅，直係勇猛嚟形容佢啊。佢話佢唔係容易受別人支配啦。點解咧？佢同嗰個被告嘅律師咧係唇槍舌劍嘅，不停喺度。即係被告律師講兩句，即刻暫停人有同人哋拗交㗎啦已經。咁要法庭停佢哋嘅。同埋咧個翻譯啊，俾佢鬧啊。係啦，翻譯咧，即係一翻譯佢覺得係錯咧，因為佢又可能識聽英文，又識聽其他文啦咁啊，菲律賓文啦，係咪？一聽到佢翻譯錯咗，佢講菲律賓文㗎嘛，啲英文翻譯錯咗，佢即刻鬧嗰個叫做翻譯員嘅。咁呢啲咧，法庭咧都看在眼裏嘅。係啊，鬧得好犀利啊！鬧到最撈尾嘅時候咧，直情係最後就決定你而家啲英文程度係咪 OK 㗎？即係你如果自己喺英文得嘅，你就唔使要翻譯，咁啊炒咗個翻譯嘅。咁跟住就講下咧，原來呢個女人讀過好多書㗎。係啊。呢個 CB，哇！佢原來咧讀咗好多嗰啲商科嘅文憑啊，甚至乎咧就真係入去啲院舍嗰度咧學過照顧老人家啊。即係佢冇理由唔知道咧，即係佢先頭想拗啊，佢話我係應承咗話幫我老人家沖涼，但係咧老人家沖涼，我諗住佢係着住衫沖㗎喎咁。可以講下佢啲背景嘅。你講下嚟聽。嗱，佢96年修讀過市場管理，98年冇讀書啦，跟住98年去咗科威特麥當勞打工，咁都離鄉別井啦。喺科威特麥當勞識咗佢嘅男朋友，冇結婚喎，就生咗個仔嘅。跟住咧，09年去咗新加坡餐廳做，唔係阿四喎，係餐廳經理喎做。跟住咧，10年因為見到理由翻菲律賓喎，然之後11年啊修讀 Diploma in Caregiving Diploma 嚟嘅，即係護理專業證書啊，跟住14、15、17就嚟過香港做嘢咯嚇。仲有啊，佢之前嗰個話讀未完嗰個管理學位咧，佢讀翻嘅，佢成功攞埋添㗎。咁佢呢啲咁嘅高學歷人士嚟㗎。咁所以咧，佢又之前又話我唔知嗰個工作範圍啊，又唔識睇啲合同啊，又唔知道佢嗰個健康申報表啲咩嘢咧，呢啲全部都係唔可信㗎。呢個高學歷人士嚟㗎，英文又好好嘅。咁仲有咧好強悍嘅。咁原來咧醫生請咗佢嘅時候咧，Janice 咪走咗啦，佢叫咗一個叫做 Willie 嘅女仔咧，以前幫佢打過工嘅，就翻嚟幫手嘅。咁咧就喺嗰段時間入邊咧，就同 CB 咧就嘈起嚟，兩個就即係爭霸啦，邊個喺度做得耐啲惡啲啦。咁結果咧就嘈得好犀利，嘈到咧個 Willie 咧話佢欺凌，Willie 咧寫信去菲律賓領事館度投訴 CB 嘅。咁結果咧就CB 就逼個僱主，逼個醫生就話你揀我定揀 Willie， 你揀。要逼住佢揀，咁結果冇辦法啦，咁就惡啲嘅，因為好惡啊！咁跟住咧，後來就醫生就叫咗 Willie 走，咁喺個冷靜期咧，亦都叫咗 CB 去住宿舍，你冷靜下啦，即係去到已經6個大風上啦，OK，咁就叫咗 CB 去住宿舍，去到宿舍嗰度又發生事故，佢嗰度又同人打交喎，攞把刀出嚟喎。咁即係好強悍喎呢個人。係啊，跟住嗰個女仔同佢發生爭執嘅咧，俾佢割傷喎，仲要。咁佢根本就唔係佢扮成嗰個楚楚可憐。好驚冇咗份工嗰個人咯，因為佢叫醫生，你一係揀佢，一係揀我。嗰陣時，如果醫生唔揀佢，佢都係冇咗份工噶啦。咁所以法庭又看在眼裏啦。仲有又話咧，其實佢咪有個身體檢查事件嘅。咁身體檢查事件之後咧，佢其實簽約咧係檢查事件之後6日，佢就簽咗正式嘅僱傭合約喎。你知檢查事件嗰一下已經好多呢啲衰嘢發生咗噶啦嘛？即係如果你覺得人哋非禮你，你就唔好簽約啦。點解你要簽咧？同埋佢話好多人請佢喎，等住唔係得呢個嘅喎。即係你唔多合理啦，係嘛？係啊，同埋又即係法庭當然會講啦。其實佢冇完全冇同人求助，冇同朋友講過，同埋佢返教會冇同教會講過。佢就推翻喎，佢話我有講喎，我有同警察講喎，警察話冇用喎呢啲嘢。佢話我有嗰啲電話啲記錄喎，咁啊乜嘢？總之有啲嘢唔妥嘅就賴人啦，甚至乎咧。佢自己喺法庭度多次啦，同埋佢個口供咧都話佢其實係冇反抗到，冇話到我唔做呢個身體檢查嘅。但係去到政府驗身嘅醫生嗰度咧，佢就同醫生講我係反對唔肯做嘅。咁法庭問點解你同醫生講啲嘢啊，同律師講啲嘢啊，同嗰個求助機構講啲嘢咁多版本嘅咧？佢就賴人哋聽錯，賴人哋打錯，賴人哋翻譯錯。咁但係你個翻譯錯唔通喎，你英文好好嘅喎。係啊，同埋咧，因為佢咁樣做咗好多份口供出嚟啊嘛。咁嗰啲口供其實佢係識睇噶嘛，因為佢個文化水平都唔低啊嘛。但係咁多喺文字上已經睇到咁多叫 inconsistencies， 即係唔配對嘅地方，你都點解釋咧？你咁樣你都簽咗名上去咧？即係其實成單嘢你咁睇，成呢個阿伯咧咁叫佢，佢都係衰鹹濕噶啦。即係絕對一樣嘢係中肯嘅講，佢係鹹濕咯。
咁而佢鹹濕嘅佢嗰啲帶啊各樣嘅嘢咧，亦都係俾人睇到，知道晒佢有啲咁樣嘅有鋪咁嘅癮嘅。係嘛？咁又出皮鞭啊，又成日佢仲有個咁，其實法官都講你兩個都唔可信㗎啦。法官其實之後都講你哋兩個都有啲嘢不盡不實嘅。呢個又話自己認知障礙，但係咧跟住咧又咁耐嘅嘢都記得喎。法官問佢你嗰啲皮鞭啊，嗰啲 SM 嗰啲用具點嚟㗎？佢就我以前好耐之前有個法國女朋友嚟探我嘅時候，佢走嘅時候留低嘅。咁個法官話佢走嘅時候嗰啲衣服鞋襪啊拎走晒，就係留低呢啲。同埋你又唔抌，係嘛？咁跟住佢又真係好難解釋咯。咁呢啲佢法官就唔信咧，係人哋賴低嘅，係佢自己嘅嚇咁樣。咁嗰支皮鞭咧，佢就話咧，佢係去雙魚鄉嗰度咧騎馬，順便攞走咗。即係佢嗰支馬鞭係攞嚟鞭馬嘅咁樣。咁所以咧就其實呢個阿伯佢就根本就自己衰鹹濕啦，即係佢有呢個另類嘅生活品味啦嚇咁樣講下。咁嗱，即係都題外話啦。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咧？有一單案件咧，都係關於呢啲咁樣叫做性虐待嘅案件嘅。嗰陣時好大單嘅，喺香港高等法院審理嘅。咁就係咧，香港中環咧有一間你記得啊？係啊。AFF 啊，我嗰單。係啊。Adult Friends 嗰單嘢，咁就係一個中環有一個性商店，個性商店定時都會舉行一啲性聚會嘅，咁入邊咧都會有呢啲性虐待啊、攞皮鞭啊嘅嘢嘅，咁但係大家咧去到嗰啲都好多係專業人士嘅，即係全部都係醫生啊、律師啊，即係好受過教育嘅人嘅，咁佢哋去到嘅時候咧就放開自己啦，但係佢哋每一個人咧都係同意嘅，咁咧就係被鞭打或者鞭打，或者有啲係旁觀啊咁樣，咁結果就俾警察拉咗嘅，咁結果就告咧，佢哋就告到上法庭嘅，咁最撚尾後來嘅時候打咧就打甩咗嘅。咁個講法就係話，如果係大家係成年人，冇話真係一啲性行為，而係咧做呢啲叫 lifestyle 啊，佢哋呢啲叫做 lifestyle 一種嘅生活方式啊，咁就法律上容許啊咁樣。咁但係呢個醫生其實就係佢個 lifestyle 咯。咁同埋好多呢啲案件其實牽涉嗰啲人都係受過好高深教育嘅，好奇怪嘅。咁呢個醫生好受高深教育啦，好明顯佢讀咗好多嘢㗎，有婦產科，由呢個倫敦大學醫學院畢業。又嚟咗香港做咗好咧，後尾做咗醫療公司管理層添啊，先至再退休嘅。咁嗱呢個咧，其實主要咧嗱，佢嗰個刑事嗰度咧就推翻咗啦，因為當時法官係應該俾個機會佢有咗個律師代表咧，再重新問翻啲問題嘅。咁佢亦都有認知障礙症啦，亦都同埋佢係成份嘢拎咗俾法官，叫法官幫忙就問嗰啲問題，但係法官係冇幫佢詳細睇啦，咁亦都係冇幫輔助到佢問嘢啦。好啦，咁佢個刑事嗰度打甩咗，咁民事嗰度咧。咁啊，嗰個準則有啲唔同嘅喎。嗱，因為刑事咧係要毫無合理疑點之下裁定佢有罪噶嘛。咁佢有疑點啦，咁所以佢冇罪啦。咁但係民事嗰個準則咧，就係 on the balance of probabilities 啊，即係邊一方較為可信咯嚇。咁其實容易啲證明嘅，因為控方喺刑事度咧要毫無合理疑點，咪難好多嘅。如果民事度咧舉控即係檢控，唔係叫檢控咧，告嗰方咧只需要咧令到法庭相信你多過相信人哋咧，你已經贏㗎啦。咁啊，呢單案件咧，最後咧，法官係相信個醫生多過相信嗰個 CB 有女傭嘅。咁原因好多嘅，即係原因就第一咧，就係佢一早話俾人非禮，但係佢又要簽約。簽咗約之後咧，佢又要同嗰啲其他嗰啲一齊做嘢嘅人發生爭執，而咧係要趕走其他人，就留喺度繼續翻工嘅。嗰陣時已經係話俾人哋咧強迫手淫啊，各樣嘢啦。咁咧而咧佢亦都冇否認到咧，佢喺菲律賓帶嗰啲鹹濕帶嚟俾佢嘅嚇。咁但係佢就話係佢叫佢買嘅，叫佢買邊啲種類嘅。咁你幫人去買呢啲嘢，你明知佢咁樣噶啦，咁鹹濕噶啦。咁同埋咧，由始至終咧嗰個醫生係冇用到暴力去逼佢嘅嚇。咁所有呢啲嘅嘢，同埋佢亦都有講咧，佢話問佢點解你一路都唔去反抗啊，唔去拒絕啊？佢話因為拒絕咗之後咧，醫生就會叫佢去花園嗰度咧，叫佢斬竹樹，叫佢搬粗重嘢。咁呢啲嘢，即係你其實係覺得有代價可以交換啦，唔使點做嘢你就做啦，咁係嘛？咁到最後尾就唔入嘅喎。個法庭話：喂，女傭嘅工作範圍做gardening啫嘛，其實好合理啊。點樣叫做粗重嘢？邊個懲罰你啫？呢個嚇。咁同埋佢其實就照顧老人家，咁你小便有陣時大小便啊，你都會接觸到一啲生殖器官啊，咁呢啲其實都係合理咯，即係喺呢個工作範圍入邊嘅咁。呢單嘢都唔知邊個好彩定唔好彩啦。最終咧咁呢個醫生脫罪啦，咁佢個刑事就甩咗啦，咁民事咧亦都告唔入啦。咁我最記得咧就係鋪天蓋地嘅報紙，點解會睇呢單嘢咧？就因為咧佢其實最主要打甩咧香港啲報紙啦，咁就話咧法官唔信一個80歲嘅老人家可以每一日咧
都手淫嘅嚇。咁佢咧其實基本上個口供咧就話每日都係咁噶啦，除咗禮拜四多個鞭打，就鞭打咗佢之後咧先手淫。咁啊法官就唔信嘅，咁所以咧就脫罪嘅原因就係呢一點。係咁嗰陣時法官唔信啫，因為咧如果個法官去翻依家咧去審咧，可能咧佢睇到新聞咧有啲人又話15000次咧，咁咧佢又好容易相信都唔定嘅。係咯，即係80歲原來可以15000次嘅，咁所以嗱，我覺得呢單嘢好笑嘅地方咧就係嗰個即係對於嗰個老人家嘅評估個性能力嘅評估嘅不相信咯。咁啊，同埋就知道原來香港地可以發生啲咁樣嘅嘢啦，係咪？即係原來喺啲咁高貴嘅住宅區入邊，啲咁靚嘅花園洋房別墅入邊，壽臣村道入邊，一啲咁知名嘅人，一個德高望重嘅一個醫生，係一個外籍醫生，原來可以長期咁樣同佢屋企嘅家傭發生呢啲咁唔尋常嘅關係，咁即係話，即係呢個係一個冇辦法想像嘅世界咯。不過另一個角度講啊，咁如果男僱主咧就要更加警惕小心咯，因為好容易就俾人哋話你呢啲非禮啊等等嘅罪行噶啦嘛。係啊，因為呢啲都係單對單啦、口同鼻拗嘅嘢啦，咁啊都係要萬事小心啦。咁當然自己亦都唔好衰鹹濕啦。尤其是嗰啲即係老人家咁好好地安度晚年嘅咪好咯，係咪又有咁多錢有間咁靚嘅屋，有咁好嘅知名度，咁點解要做啲咁古怪嘅嘢咧？咁即係但係我覺得佢80歲，佢呢個形容咧，嗰個工人形容佢咧，話佢咧每日朝頭早咧做手叫咩啊？掌上壓嘅喎，好精力㗎嘛，話佢仲話佢好精力啊，做掌上壓啊、跑步啊，做好多嘢㗎。但係你一出到街嘅時候咧，見到人咧，佢就扮成好似好軟弱咁樣嘅。咁啊，唔知邊個講真邊個講假啦。咁啊，好啦，咁啊，今日節目時間都到啦。咁啊，今日最緊要話俾大家聽，原來有啲咁阿伯嘅香港，可能好多嘅。咁咧如果大家中意呢一個 channel 危險人物2.0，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 同埋記得訂閱。